繼續係我哋班劇話咁之前第2集，咁而家應該係第2集啦，係啊。係啊，我都唔仲搞得好，我係去保。你講咗呢個好耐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之前咧要解決呢個問題啊，就係呢個呢個係咩？呢個唔記得咗叫咩？就係呢個垃圾桶，即係用呢個問題。咁因為正因如此，所以我哋要揾啲嘢遮住佢。咁希寶，我而家將佢哋去金庫嗰度幫我攞啲刮啲鑽石啊！又係嗰個問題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而家將佢你入去金庫嗰度整啲咩出嚟遮住佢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叫你去金庫啊！等啦，你唔好用晒啊！用少少，用多一個。得翻一個咋？啱唔用佢。我哋下一次，下集先。我哋一陣間做翻創造殺咗個咩啊？殺咗咩啊？殺咗個骨頭，然後再攞啲，然後就唔好攞整啲骨粉，咁咪得咯。唔係唔好攞骨頭，唔好攞啲骨頭。骨頭整骨粉噶嘛。係啊，千祈唔好攞，咩都唔好攞。你而家去攞啲鑽石。我睇下要幾多個先。一粒啫。唔係1粒啊，要幾粒啊？睇下唔先。係一粒咋？喂，割唔到嘅喂。幾多粒啊？咩啊？咁樣圍住側邊咪得咯，圍住側邊。攞8粒啊！攞8粒啊！2、3。我應該出咗。你未睇？唔使，入翻去，撳翻遊戲。咁。出去重新嚟過又係一個問題。你因為有啲疏疏地、甩甩地，又棘棘地，我入去咧。我入嚟。我乖乖嘅鑽石。來臨啦！係啊，應該喺度啊！過咗一粒。要過8粒啊！而家幾多粒啊？唔知。而家冇晒嘅。唔知。應該有。出嚟睇下。鬼都見。咁我出翻，因為你哋嘅關係，繼續啊。睇下。唔使再整啦。我會打一下你就 OK 嘅。算得唔使砌啦，算得唔使整啦。你陣間俾一粒我出嚟啊！你行唔到，入多次啊！咁我諗，你哋衰人夾住我條毛刀，攞你啲羊毛去燒啦！啊！呵。入到嚟啦！出到嚟。夾住我屋企啲嘢啊嗱！過咗4粒，但係得2粒，嘥咗2粒。攞呢啲鑽石做咩咧？收埋個箱度啦。咩啊？我叫你用嚟補翻。你話唔使補啊？算啦。咁我哋去瞓覺咯，夜晚啊，瞓覺。呀。瞓覺。金庫你好似未閂喎。係，幫我閂。我
我廁所都未閂門。你有廁所係咪？你有廁所係咪？呢個係睡房嚟㗎，呢個咪廁所嚟㗎。廚房好似未閂門。冇廚房啊！即係隔離嗰個。算啦，聽日先閂，又唔係有怪。你閂乜門啊？呢個又唔閂。我哋個廚房 is there，is there。我哋嘅熔爐我真係打啲豬先，啲豬都冇用。你冇咁衰啦！好似殺嘢咧，被死咗啦！被死咗。仲有啲小麥啊，攞唔攞啊？想出去？你啦你。真係之前。哇！痛！你係咪有嗰個？你係咪有嗰個翻嚟嗰個啊？一陣間你過嚟啊！我入倉庫，我入倉庫，我入倉庫。入啊！不過一陣間你借個翻嚟套嗰個俾我。我入嚟俾我啊！你給我吧。等啦。我在你旁邊，我在你旁邊。俾我。刮泥嗰個啊，唔係呢個啊。刮泥啊，翻土啊。唔係啊，俾我睇下你嗰個。即係翻土嗰個啊。刮泥嗰個咯。不是呢個，攞你啲嘢嚟睇。我呢個啊，我知啦，呢個啊。係啊。唉，我嚟啦。咁我俾翻呢個刮雪呢個。擺落個箱度啦。擺去你個唱導箱。唱導箱。當自己個箱咁。我整小麥啊。好啊。整麵包。你有一個。刮好啲泥未啊？刮好啦啲泥。刮好啦，就埋種子添啊！我諗住擺種子添。生嚟做咩？咁我擺翻呢種。你間屋好似豪宅咁啊！你覺唔覺得？是但。你好似未閂窗戶喎。我有閂。喂，過嚟閂先。我燒緊啲豬扒。我攞咗啦，我幫你。好唔該。跟住殺啲牛牛。牛牛太多啦，係咪啊？啲嘢食都好多啊！你等大家睇下。噔。我哋好似幾日冇沖涼。殺咗5隻牛，得翻4嚿牛。不如今日最後一集啦，我想整笨笨的西飯。好唔好啊？嚇？好唔好啊？嚟。咁整咗一集算啦。咁笨笨的西飯，我哋下次先整。我去沖涼。拜拜。我沖1秒啫。沖埋水你，倒水都要1秒。到我哋屋企咁多蟲。你沖過涼咯。咁我要沖耐啲喎。沖耐啲咯。等一陣啊。呢就係一個。我入去啦。 2隻豬，1隻雞，2隻羊。
我去沖涼啊！我而家你嘅。我而家嚟緊啊！你而家先搭放車，去到愛情之路未啊？行緊普通路啦，好快就到愛情之路噶啦，到啦！愛情之路啊！到咗咩嗰個精靈屋未啊？嗰個係鬼魂屋啊！鬼魂屋到咗未？到咗，而家未入去，而家行緊入去，飛係搭緊車入去。見唔到你啦喂！我喺度啊！邊度啊？咩啊？我見到你隱形咯。冇咯。我揸住嚿嘢啊！唔該。對不起咪，對不起咪。我真係，我嗰個真係。輕輕剔掉水。我見到你啦！我見到你啦！死！我架車走咗個點算啊？行過去咯。你有冇車啊？冇啊，得㗎。行唔到啊！我同你一齊行啦。唔得啊！好驚啊！冇事，同你行啦，我行啦。行緊。唔係嘅，勇敢啲，冇事。係咯，鬼我就好勇敢。你行翻嚟有咩咁驚啫？會死人啊！愛情之路，見到屋企嘅路。你架礦車翻緊去啦，我見到。唔係啊嘛？你啲嘢係咪喺嗰度跌咗落嚟啊？係啊，執翻先。你身上有冇嘢㗎？冇喎。我喺愛情之路呢度跳落嚟咪得咯。我執翻啲嘢先。如果你跳落死嘅咩？死咗2粒啫嘛。夠鐘啦，咁我哋。